Hello，歡迎翻到嚟 HH Flow。我哋每個人，我哋點樣先會有行動力呢？我哋好多時喺我哋每日嘅生活入邊做翻我哋一啲好日常，我哋每一日或甚至我哋每一年、我哋每一個月都係做嘅嗰啲事情。通常去到乜嘢時候，我哋會願意去改變呢？我哋願意係真係睇到自己嘅盲點，我哋願意真係去揾自己嘅傷口去療愈佢呢？通常嚟到你最痛得最極致嘅時候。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好多人咧，佢哋唔喐或者佢哋唔想去面對自己。好多時候因為佢哋唔夠痛，痛可能由你嘅生活而嚟啦，可能你遇到啲打擊啦，甚至乎喺啲身體上嘅一啲疾病啦、缺陷啦。通常去到嗰啲時候咧，你會發現好多人咧，我哋會遇到一個叫做覺醒時刻嘅，就係當你夠痛啦，當你夠苦啦，當你苦到個點係你頂唔順，你真係完全頂唔順，你覺得我唔想再咁啦，我人生係咪可以活得輕鬆啲？我人生係咪可以比而家輕啲？我唔使咁慘嘅咧。你去到最極致、最極致、最極致嘅時候咧，嗰個就係你靈魂覺醒嘅時刻。但好可惜，有一啲人去到呢啲時刻最痛最痛嘅時候，佢哋嘅忍痛力太強啦，佢哋嘅忍痛力實在太驚為天人，忍到個點係佢能夠忍天下不能夠忍之事。呢啲時候，呢啲太能夠忍嘅靈魂啊，呢啲嘅人啊，好多時候佢哋今生未必係有一個機遇咧，係可以去覺醒。因為我見過太多係，當你嘅忍痛能力越高，其實反而會阻礙咗你咧，你靈性真正去覺醒成長嘅。打個比喻，例如咧，唔知大家會唔會發覺我哋華人啦，我哋會係特別忍痛嘅能力咧，係非常非常之高嘅。邊度體現到咧？就係做按摩做 massage 啦。如果你比較起咧外國人啦，又或者係華人啦，通常咧，如果佢哋一齊去做 massage 嘅話咧，你會發現通常外國人咧，佢哋好輕力咧，佢哋就已經覺得夠啦，已經覺得喂有 feel 咯喎，唔好再大力咯喎，同埋佢哋唔係太能夠接受太大力嘅，佢哋會覺得好痛嘅會係。但係相反咧，例如你睇翻香港人啊。我見過好多係即係有時我去揼骨啊，去做泰式按摩啊，問翻啲姐姐咧，佢都話亞洲人都係嘅，其實都唔係淨係華人。可能你按得好大力都好啦，佢覺得佢冇感覺，佢覺得佢麻木，佢覺得佢係唔夠力嘅，好似 feel 唔到咁。其實咧呢度體現到啲乜嘢咧？一就係受痛嘅能力咧太強，第二係已經麻木咗。明明身體係一個咁柔軟、咁敏感、咁容易去即係 feel 到，因為我哋身體嘅皮膚細胞有好多嘅即係觸感嘅一啲神經喺度啦。其實正常應該就好輕力，或者俾個少少力，你應該 feel 到噶啦嘛。但係如果你自己知道你係一啲按摩要好大力，可能都冇乜痛或者冇乜痛感、冇乜 feel 嘅人，你一定係越能夠受苦嘅能力係越高嘅，咁即係話你忍痛能力越高。咁當你忍痛能力越高，亦都顯示啲咩咧？就係你嘅身體同你嘅靈魂同你精神一樣咧，麻木咗啦已經。咁當你越麻木嘅時候，你嘅身體咧就好似一個溫度計咁樣，去話俾你知你麻木咗啦。所以當你去按摩啊，你做腳底按摩啊，你做唔同嘅即係呢啲 treatment 嘅時候，你都要求可能按摩師係哇你大力啲啊，喂我 feel 唔到喎，冇力喎。其實咧咁樣係必須要留意㗎。如果咁樣嘅話咧，你亦都係代表另外一個顯示係咩咧？你將你感受情緒嘅嗰個接收器咧，其實都關閉得幾勁嘅，都會係。咁呢個就會喺呢個身體上面用呢一個觸感咧，去話俾你知，其實咧你係封閉咗自己。咁當你越封閉嗰時候，你受痛嘅能力越高嘅時候，你嘅痛點咧，當你原來係去到咁極致，都未到你真正痛點，因為你已經封閉咗自己㗎啦嘛。咁樣其實的而且確咧，就會令到你係會阻礙咗你今生能夠可以真正去突破嘅一樣嘢，因為你仲忍到啊。所以其實有時如果你忍唔到，有時其實你個笑你個淚點係低嘅，你嘅淚點你嘅痛點係低嘅，其實係某程度上係好事，因為當你一次又一次咁樣受壓嘅時候，你必然有一次會突破，因為你唔想再係咁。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
某程度上我成日講一個敏感型嘅人格啦。咁而家呢一個 terms 都好 hit 啦。其實敏感型人格咧係一份禮物嚟㗎，的而且確係一份禮物，因為呢一份禮物就能夠帶領你有機會喺今生能夠突破，能夠真正靈性成長。所以如果今日嘅你咧好容易受到觸動啊，或者可能別人侵犯你，或者別人喺精神上侵犯你，或者別人可能講啲説話你好容易唔開心啊，你會好容易被其他人嘅説話情緒影響到咧，其實亦都係份禮物嚟嘅。只要你願意看穿自己，你願意真係一步行出嚟，慢慢去改變自己嘅實相，改變自己嘅內在嘅一啲舊有嘅信念，改變自己一切過去嘅包袱，你就能夠真正成為呢個新人類，一個靈魂，用帶住靈魂去過新生活嘅一個全新嘅新人類。祝福你！如果你今日有幸或者有緣聽呢一集嘅話，我哋又去諗下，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帶住靈魂去意識咁樣去過自己人生呢？呢個唔係一件容易嘅事，但同時如果你做到嘅話，你必然係行一個你靈魂想你過嘅人生嘅。我哋下次再傾啊，再見。Namaste.